次感謝你，讓我哋有生命嚟到你嘅跟前，一同嘅仰望在上主你嘅面前，將我哋嘅生命都能夠去到依靠主你。我哋為此再次獻上感謝，亦都同時祈求聖靈嘅引導，讓在整個敬拜嘅當中，無論係線上嘅或者喺實體崇拜當中嘅每一個弟兄姊妹，讓佢哋能夠一同嘅喺今天嘅敬拜嘅裏邊超越時間空間，讓我哋能夠同心一意，將我哋嘅敬奉獻在上帝你嘅恩手嘅當中。祈求你嘅帶領，讓我哋每一個都能夠緊貼上主你嘅心思意念，亦都能夠明白當中上主你嘅生命、你嘅屬性，好使我哋預備喺永恆天國嘅裏邊與主你同活嘅時候，我哋能夠曉得點樣在其中讚美感恩與主同在。我哋求你嘅帶領，將我哋今天每一個無論係歌頌嘅、讀經嘅，或者喺傳講主你説話上邊嘅，我哋都祈求上主你嘅恩待能夠喺我哋當中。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聖名自求，阿門。我凡以感謝獻上為祭的，便是榮耀我；那按正路而行的，我必使他得着我的救恩。讓我一齊去預備，我哋嚟到一同嘅讚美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各位弟兄姊妹朋友早晨。早晨。我哋預備我哋嘅心安靜喺神嘅面前去到敬拜侍奉，我哋一同起立，我哋唱主在聖殿中。我哋先聽音樂一次，跟住我哋唱晒3節嘅詩歌。
今日讀出嘅經文係出自舊約俄巴底亞書第1章第1節。唔該 Sandy 姊妹。今日讀經嘅經文係俄巴底亞書第1節。俄巴底亞得了耶和華的默示，論以東說：我從耶和華那裏聽見訊息，並有使者被差往列國去，說：起來吧，一同起來與以東爭戰。讀經完。好，弟兄姊妹大家好啊！咁經過咗退休會之後呢，我哋又翻嚟喺我哋嘅教會嘅聚會點一齊去敬拜，亦都係一個好嘅轉折我哋開始新一卷嘅書卷《俄巴底亞書》如果你對俄巴底亞書好陌生呢，絕對唔出奇，因為俄巴底亞書呢，你如果打開本聖經，你係好難揾嘅。因為佢得21節嘅啫，咁但係呢卷書卻係藏喺呢個嘅12卷，或者用基督教嘅分類叫做小先知書嘅其中一部分。又係能夠喺呢卷書嘅裏邊有啲咩嘅學習，能夠透過佢能夠透視到喺呢一個被擄之間嘅時間，以色列民，尤其是猶大國嘅子民點樣喺期間去面對佢哋嘅種種信仰嘅挑戰，以及上帝嘅恩典點樣打開去到普世，都能夠俾我哋一個好不一樣嘅啟示。讓我哋一齊再次喺聆聽主嘅説話一齊研讀以先，加上禱告，祈求主俾我哋有智慧，能夠喺當中明白俄巴底亞書嘅啟示。父神，多謝你俾到我哋再次翻到嚟，讓我哋能夠喺真理嘅上邊不斷嘅去學習並且去尋求。多謝你俾我哋能夠有呢份嘅生命，能夠再繼續走喺呢條屬靈嘅道路嘅上邊，蒙受聖靈嘅帶領同埋去造就，我哋為此獻上感恩。又係能夠喺新嘅一卷書卷嘅裏邊，打開有更加透徹明白上主你嘅心思意念，為此喺呢個時候加上禱告，祈求你嘅帶領，讓每一個無論係聽㗎或者講㗎，都能夠喺呢一卷書俄巴底亞書嘅當中，能夠更加將我哋嘅屬靈生命深化，而唔係流於浮面膚淺嘅狀態。求你亦都幫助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能夠喺呢個學習嘅過程當中，我哋能夠彼此守望，透過大家喺認識呢本書嘅過程當中嘅領受，透過分享，透過鼓勵同埋提醒，讓我哋能夠更加實質地去將主你嘅教訓融合進到我哋生命每一個嘅環節。求你嘅帶領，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而求，阿門。如果當我哋去睇翻喺新約書卷嘅約翰福音嘅裏邊嘅時候，大家會留意到去到約翰福音嘅最後尾，彼得俾耶穌3次問佢你係咪愛我？如果當我哋去仔細去睇翻約翰福音嗰段經文嘅時候呢，其實耶穌嘅問題唔單止係問愛唔愛耶穌呢個問題，一方面當然係指到彼得究竟係咪愛主耶穌基督，但其實同時間亦都展示出彼得對於身邊佢一齊同伴嘅門徒，或者甚至呢班門徒嘅所作所為，係咪彼得都帶着愛心嚟到去接受同埋面對呢？
嗱，呢一個嘅約翰福音嘅記載其實係一個好有深度嘅介紹，亦都讓我哋去睇到喺往後日子，甚至去到使徒行傳嘅當中，彼得點樣去看待身邊嘅門徒，甚至係一啲我哋稱之為使徒嘅保羅，佢係點樣去面對彼得，或者彼得點樣面對佢哋？但係喺呢段聖經嘅裏邊，尤其是喺第21章約翰福音第21章第20節至到23節嘅裏邊，呢段經文係非常之有趣，但係亦都非常之難解釋嘅。嗱，如果大家有機會嘅，或者同我一齊去打開啊，約翰福音嘅第21章第21節至到第23節，我讀出俾大家聽下。睇下呢段聖經，其實我哋明唔明白佢當中想講啲乜嘢嘢嘅？嗱，呢段聖經咁樣講，佢話彼得轉過來看見耶穌所愛的那門徒跟着，就是在晚飯嘅時候靠着耶穌胸膛說：主啊，賣你的是誰的那門徒？彼得看見他就問耶穌說：主啊，這人將來如何？耶穌對他說：我若要他等到我來的時候，與你何干？你跟從我吧。於是這話傳在弟兄中間，說那門徒不死。其實耶穌不是說他不死，乃是說他我若要他等到我來的時候，與你何干？嗱，呢段聖經看似好簡單，甚至喺基督教會嘅傳道之間，有時甚至將彼得對身邊呢位耶穌所愛嘅門徒有一種不客氣嘅態度，似乎彼得有一種尊敬嘅心志。究竟係咪咁樣呢？嗱，我喺對於約翰福音嘅詮釋嘅時候，嚟到呢一段聖經，當然有幾個比較難處理嘅問題。第一，呢段聖經係咪真係喺原文聖經裏邊係存在嘅？因為約翰福音嘅最後尾呢一部分係稱之為一個增長版本嘅一個嘅結束。究竟係咪原本耶穌嘅喺呢個聖經新約啟示裏邊嘅一部分呢？嗱，呢個其中喺學術上邊其中一個掙扎。不過我唔喺呢度同大家去睇。我哋當呢段聖經都係上帝嘅啟示嘅時候，彼得係咪出於真係同呢位耶穌所愛嘅門徒，或者我哋所知道嘅呢位約翰係一個比較呢？還是彼得係出於因為呢位係耶穌所愛嘅門徒，所以彼得同樣關心到呢位門徒佢嘅未來發展係點樣一回事呢？嗱，喺呢種咁嘅解釋嘅上邊，其實當然你問我，我有我個人嘅睇法，但係不少我哋活喺呢個地上作為一啲基督徒，其實唔多唔少我哋都會可能掉喺呢種咁嘅矛盾嘅裏邊。一方面我哋似乎係需要按照耶穌基督嗰個嘅教訓，我哋要去彼此相愛，去彼此接待，我哋好想做到㗎。作為教會嘅一份子，我哋通常都會話弟兄姊妹要大家彼此照顧、關懷、守望，但係亦都有同時一種矛盾，就係我哋會有一種比較。我曾經同一位弟兄去分享到嘅時候，佢分享到一個佢喺教會裏邊嘅一個難處。佢同我講到，佢話喺教會當中，佢返咗一間教會已經接近10年嘅時間，同一對嘅夫婦非常之熟悉，兩家人一齊嘅經常去出遊，甚至大家一齊坐低傾談，喺信仰上邊彼此信心上支援。但係當一去到佢哋自己嘅仔女嘅層面嘅上邊呢，佢就突然打咗一個突，
佢話有一次當佢個兩個小朋友參加一個比賽嘅時候，嗰一次呢，你話不幸也好，你話榮譽也好呢，我個朋友佢個小朋友就得獎，贏出呢個比賽。但係同樣參賽嘅呢位好好嘅朋友嘅佢嘅小朋友呢，因為輸咗嘅緣故啊，就覺得好唔開心。而呢對夫婦就突然間有一次同佢咁樣講，佢話：你個女或者你嘅小朋友就叻啦。佢突然間覺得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比較呢？既然大家喺主裏邊都有咁親密嘅關係，嗱，點解我要引約翰福音呢段聖經？就係因為彼得呢段聖經裏邊嘅表達可以有兩種好唔同嘅詮釋。佢究竟係一種比較啊，同耶穌呢位所愛嘅門徒係咪一種喺屬靈上面都要爭耶穌嘅愛多啲啊？還是佢真係體貼耶穌基督佢嗰個教導叫彼此守望，尤其是彼得係耶穌門徒當中嘅領袖，佢係咪真係好關懷到呢位耶穌所愛嘅門徒佢嘅未來呢？我唔喺呢度俾一個答案俾大家，不過我想俾大家去睇到，你同我都會可能跌喺一種咁嘅屬靈嘅矛盾嘅裏邊。你話牧師，你又話講俄巴底亞書，點解變咗講新約嘅呢？因為呢種矛盾就正正係喺俄巴底亞書裏邊去陳述咗出嚟。喺呢段聖經嘅當中，我哋會發現到原來俄巴底亞書裏邊所提及到嘅以東以及猶大國，原來係源自於舊約聖經裏邊一對親生兄弟以掃同埋雅各。呢一對兄弟從出生之前到出生嘅嗰一刻開始，以至於佢往後佢哋兩兄弟以及佢哋所衍生出嚟嘅兩個邦國，佢哋都不斷係沉醉喺一種鬥爭或者比較嘅裏邊，結果就發展成為一種互相攻擊甚至互相陷害嘅狀態。當見到對方失敗嘅時候，喺俄巴底亞書我哋見到以東人當睇到猶大國被擄滅亡呢件事情發生嘅時候，佢哋充滿沾沾自喜，甚至可以用屬靈啲嘅講法，呢位嘅以東民族，佢哋覺得好咯，上帝伸張正義，為我哋都出翻啖氣，出啲乜嘢氣呢？嗱，呢個正正就係喺整段我哋去睇俄巴底亞書嘅基礎觀念，亦都俾我哋重新諗下喺聖經嘅本義嘅當中，屬靈人喺佢之間，或者屬神嘅子民嘅之間，或者甚至親兄弟之間，係咪真係有一份咁嘅比較，或者一種咁嘅作為，成為我哋喺呢個地上邊要去到掙扎嘅題目呢？所以讓我哋一齊去打開俄巴底亞書，讓我哋睇下喺呢卷書嘅裏邊，耶和華神點樣向以東人嘅一連串異象宣佈之後，猶大國嘅國民係咪應該讀咗俄巴底亞書，佢哋就應該大開慶祝會呢？還是喺呢段聖經有更深一層嘅意義呢？讓我哋一齊去睇下呢本書啦。好，
所以點解今日我俾咗呢段嘅聖經嘅題目叫做不要沾沾自喜。我哋會喺呢段聖經嘅裏邊會去睇到有好多嘅人都喺度見到對方失敗嘅時候，似乎好似一報自己嘅恩仇，或者可以話得係見到對方被上帝懲罰，就好似一啖冤屈氣被舒緩一樣。好啦，咁我哋一齊去打開呢本書去睇下咯喎，俄巴底亞書。我諗相信而家呢個世界應該冇人揾唔到俄巴底亞書㗎啦。如果你用手機電子版一篤就中㗎啦。但係如果我哋下次有機會玩個遊戲嘅，我哋就不如拎本聖經出嚟，睇下你攪唔攪得到俄巴底亞書，又睇下你攪唔攪得到猶大書，好幾好玩嘅呢個遊戲，翻去得閒練習下咯喎。好啦，我哋一齊打開俄巴底亞書，我哋今日會同大家一齊去睇嘅就係第一節嘅經文。冇邊章㗎啦得一章嘅啫咁所以唔需要邊一節㗎啦，即係邊一章㗎啦，我哋係睇第一節。咁有弟兄姊妹，我哋都打開聖經就我一齊讀一次喎，好唔好？好，咁之後我一齊讀喎。俄巴底亞得了耶和華的默示，論以東說：我從耶和華那裏聽見信息，並有使者被差往列國去，說：起來，一同起來，與以東爭戰。呢個聖經想講乜嘢呢？一般就咁立落去就好簡單。開頭啦，講到俄巴底亞一位先知，佢得咗耶和華嘅啟示，然後就講一大堆有關於以東嘅事情。究竟係講啲乜嘢啊？好簡單啫，就係咁多咯。上帝有嘢講。當我哋去了解呢段聖經嘅時候，第一個我哋要考慮嘅問題就係、上帝點解喺一本希伯來人聖經嘅裏邊要講一啲關於另一個族群叫做以東嘅事情呢？點解？有少少嘅背景。如果我哋去讀俄巴底亞書，第一個問題就係、究竟俄巴底亞書嘅寫作嘅歷史背景係啲乜嘢時間？喺研究聖經嘅裏邊呢，啲學者好叻嘅，好多時候呢，永遠就俾兩個答案你，又唔話俾你聽實際個答案係乜嘅。我哋神學院都係咁噶啦，好多時候我哋啲同學即係我哋叫做功力未深嘅時候呢，都會有呢個問題嘅，就係話呢個教授講埋啲嘢模棱兩可。宗教唔係好實在嘅嘢嚟嘅咩？尤其是我哋第日出嚟牧會，或者有弟兄姊妹問俄巴底亞書係幾時寫㗎？學者通常就俾兩個答案，一個叫早期寫作，一個叫做末期寫作。兩者之間嗰個分別，其實就係話俾我哋知道呢卷書究竟佢想成書嘅時間係幾時，還是佢係寫嘅時候係邊一段時間？其中早期理解嘅，或者好多時候講到早期理解，即係按照俄巴底亞書嘅內文嚟到去嘗試去斷定佢嘅歷史背景。好大部分嘅學者都認為俄巴底亞書所寫嘅正正就係呢個嘅新巴比倫嘅時代興起而進攻猶大國嘅時間。如果講到真係用陽曆嚟講，大約係主前嘅第600年至602年呢段嘅時間啦。
因為喺呢段時間嘅裏邊，我哋知道猶大國係俾新巴比倫國從北往南嚟到去進攻，所以呢段聖經其實嗰個植根點係被擄嘅過程，以及尤其是係被擄啱完成嘅時間，相信係主前第602年。呢個係好多嘅學者嘅一個解釋。另一啲嘅學者佢就提供另一個叫做後期成書嘅時間表。後期成書嘅時間表往往就係講到呢卷書寫咗之後記咗落嚟，然後真正成為一個書卷去傳遞俾人去讀嘅時間。咁因此好多時候就講到呢個唔係喺被擄期間或者啱被擄完結嘅時間，係已經係喺被擄已經過咗好一段時日，甚至猶大國唔單止唔再存在，係喺呢個羅馬世界嘅時間而寫成嘅一卷書，去重提翻呢段嘅歷史嘅因素，成為喺後世歷代嘅讀呢卷書嘅讀者嘅一個境界。嗱，究竟係邊一個嘅詮釋比較好呢？或者先至係對嘅呢？牧會好多時候信徒就要求一個答案，我就將呢兩個答案話俾你知，因為我相信呢兩個嘅作用係同時喺一卷書裏邊發生緊。一方面要話俾我哋聽，喺當寫俄巴底亞書嘅時候，作為一位先知，佢將呢一大堆嘅內容去寫落嚟，其實佢嘅心路歷程，以及當時猶大國被滅嘅時候佢哋嘅掙扎，以及呢段聖經裏邊所講嘅主人翁或者叫做以東人啟示嘅對象，佢哋究竟佢哋嘅心情、靈性以及佢哋嘅下場係點？呢兩個唔同嘅解釋，講到後期嘅話呢，就會好似係一種可以值得被人哋去到滿心歡喜，因為卒之有人行惡被懲治，而且俾上帝懲治。喺咁嘅情況之下，咁咪彰顯上帝公義咯。究竟係咪咁意思呢？我哋用兩方面去睇下咯。第一部分，第一節嘅上半節。上半節講乜嘢嘢？佢話俄巴底亞得了耶和華的默示。喺一開始呢度要讓我哋去理解呢卷書係要從上帝嘅意象嘅角度嚟到去詮釋。換句話嚟講，我哋唔係將呢卷書套入我覺得佢睇完之後，我覺得佢係咩意義。反而我哋要去問嘅係上帝想講個乜嘢信息呢？嗱，呢個嘅詮釋就係涉及於我哋好多時候解釋聖經嘅兩個原則，一個係啱嘅，一個係錯嘅。啱嗰個原則叫做 exegesis， 我哋係要從上帝嘅內容去揾翻上帝講解嘅動機同埋目的，所以我哋係從聖經裏去話俾我哋知，從聖經向外嚟講俾我哋知嘅。另一個錯誤嘅詮釋就叫做 eisegesis。eisegesis 係咩意思？由我嘅角度去套入去段聖經，覺得段聖經點樣解？嗱，點解我喺呢度要咁強調一點呢？首先可以幫助到大家弟兄姊妹讀
聖經嘅時候，尤其是我哋要話做一啲聖經分享嘅時候呢，我哋係好容易跌入去一個叫做 eisegesis 嘅局面。我覺得段聖經點啱我嘅情況，按照我嘅理解同埋我嘅歷史背景，我人際嘅遭遇嚟到去詮釋上帝應該係咁樣嘅意思。但係上帝往往佢嘅解釋唔係按照你同我嘅狀態嚟到去陳述嘅，所以一開始俄巴底亞書要講得好清楚，呢一個必須要從神嘅角度嚟到去詮釋神以下一連串嘅異象陳述。點解話異象啊？呢度明明中文寫明係默示嘅喎。嗱，如果大家有聖經其他嘅譯本英文啦，尤其是呢度用到一個英文嘅翻譯希伯來文就叫做 vision， 喺我可以話得着緊90%嘅釋經翻譯譯本都係用 vision 呢個字眼。vision 同默示有一啲嘅意義上面嘅深度不同。默示就好似某一樣嘢我靜靜地係同你講咗。上帝係咪靜靜地咁樣去匿埋同呢一個嘅俄巴底亞呢位先知去講呢？似乎唔止係咁喎，因為 vision 或者喺希伯來文字上面呢個字眼，異象係一幅活嘅圖畫，而先知俄巴底亞係經歷過親歷其境，或者甚至我係可以咁講，係親眼目睹一幅圖像嚟到去了解上帝嘅啟示。所以呢一個唔係自己自發地去一種詮釋，而係上帝有展示俾人去睇嘅一本書。所以唔係只係俄巴底亞先知嘅個人經歷，然後將佢自説自話寫咗落嚟，反而係一連串嘅讓上帝帶佢所睇嘅景象嚟到去將佢記低落嚟。所以唔係一種只係吸眼睛嘅一種嘅觀望之後寫落嚟嘅一種個人嘅一種嘅經歷靈性幻想，而係上帝帶佢去行睇過呢幅圖畫。我相信每一個信徒都好期望有一個咁嘅經歷。弟兄姊妹，俄巴底亞未死，未喺天國嘅裏面，但係能夠同上主一齊喺侍奉嘅裏面睇上帝所要我哋睇嘅事物，係一份極大嘅光榮。今天我哋能夠打開俄巴底亞書去睇俄巴底亞點樣同神一齊俾佢睇見嘅呢幅圖畫，我哋應該有一份好大嘅感恩。所以當我哋讀俄巴底亞書，第一樣嘢原來係帶我哋去睇嘢啊！而睇嘢睇完之後，究竟點樣回應呢個下一步？但係至少我哋要去睇嘅係上帝想我哋睇嘅嘢，而唔係我哋覺得嗰段聖經想講啲乜嘢嘢。嗱，點解我要咁講？因為跟住作為以下所睇嘅，論到以東人所説嘅內容。如果你係猶太人嚟計，或者係猶大國嘅子民，你就會覺得哇，真係好咯，仲唔睇你有幾折墮？係咪咁嘅意思？聖經上帝想帶我哋去睇下佢有幾折墮啊？還是係上帝另有原因呢？嗱，所以我哋去睇上帝所要睇嘅嘢。第二，喺呢段聖經講到呢個嘅異象係
由耶和華神去帶佢去睇，所以呢個異象係由主耶和華帶嚟嘅，係屬於主耶和華嘅。請留意喺希伯來文嘅裏邊，呢度唔係用一般指神喎，我哋和合本都譯得準確嘅，直接指到係耶和華的默示。喺希伯來文嘅裏邊係用到 Adonai Yahweh， 或者我唔敢讀 Yahweh 啦，有猶太人喺度。不過 Adonai Yahweh 係指到我們的主耶和神，一個好 personal name 嚟嘅，一個好親密。上帝要將佢介紹佢嘅尊聖大名嘅標誌。而呢個嘅異象就係由一個咁個人化嘅一位神帶住俄巴底亞去睇嘅，唔係一個好有距離嘅神嘅一個啟示，唔係，係一個有名有姓，一個想你同佢知道係點樣嘅一位嘅神，個人嘅神耶和華。去帶你睇，就好似你去旅行一樣。如果你去旅行，你淨係話有個導遊帶我去睇某個風景，同埋我嗰個老公乜乜乜，或者我嘅太太乜乜乜帶我去睇，完全兩回事。因為佢作為導遊帶你去睇，就只係一份工作。有回報嘅，但係你如果同一個你嘅親密人士、你嘅丈夫、你嘅太太、你嘅好友，佢有名有姓帶你去睇嘅話，呢個就係同你嘅人生嘅經歷。上帝係一個 personal God， 係一個好貼我哋心嘅一位嘅上主，佢唔係遠遠咁樣同我哋保持距離，佢係願意將佢自己好親密地去同我哋一齊去睇佢想我哋所睇到嘅事情。好啦，呢個異象嘅內容係關於邊一個呢？呢度講得好清楚，論以東說。以東係一個乜嘢嘅民族呢？喺先前我哋講過㗎啦，喺引言嗰度裏邊，原來佢係同猶大國嘅國民有歷史及血緣緊密關係嘅一個民族。從聖經神學而言，當先知喺以西結書嘅裏邊，即係以西結啦呢位先知，去宣告咗上帝要審判猶大國呢個信息之後，分別就喺小先知書嘅裏邊，包括馬拉基或者我哋所睇嘅西番雅、哈巴谷同埋兩位嘅大先知書以賽亞同耶利米先知書嘅裏邊，就睇見上帝呢個嘅審判正正式式地實現喺猶大國嘅身上邊。嗱，喺呢度我想停一停，讓弟兄姊妹搞清楚呢個信息先。我哋所睇嘅先知書本身其實係有佢嘅結構意義嘅，唔係純粹話邊個叫大先知，邊個小先知書，邊個係有寫作先知，有啲冇寫作先知，呢啲全部係神學性、系統神學性嘅一個詮釋。但係如果喺聖經神學嘅裏邊，因為聖經神學嘅核心係要將聖經自己佢想講俾我哋知嘅一個整全信息，佢本身係一個活體嚟嘅。聖經本身係一個，所以喺新約講係道啊，耶穌嚟嘅，差不多，佢直接嚟同我哋講嘢嘅。佢想講啲乜嘢嘢啊？原來先知書嘅裏邊有咁嘅結構係隱藏喺裏邊。猶大國被審判懲罰，或者我哋講佢被滅亡，係先由以西結呢位先知將佢宣告出嚟。所以以西
結先知可以話得係喺聖經嘅裏邊打響上帝懲治猶大國嘅第一號嘅宣告人士。跟住喺聖經嘅裏邊又自己透過唔同嘅先知嘅記載，就話俾佢知道呢個嘅審判嘅過程係點樣進行啦。頭先我列舉咗嗰啲先知書，包括小先知同埋大先知書啦。我哋好多時候話啊，大先知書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係冇錯佢重要，但係原來小先知書裏邊都原來有3卷係介紹到猶大國點樣滅亡嘅過程。點解要咁樣記載呢？記載咗係咪就代表上帝佢嗰個嘅憤怒得到釋放呢？原來仲有一個層面，就係我哋包括今日我哋所睇嘅俄巴底亞書，以及我哋先前已經睇過嘅約珥書，呢2位先知都同時要介紹出一個我哋少有所睇嘅題目，就係喺亡國之下嘅疼痛。痛係被懲罰嘅其中一個過程，但係痛係有一個目的嘅。好多人將基督教包裝成為一個好世外桃源咁嘅地方。我好清楚話俾大家聽，教會唔係一個世外桃源，可能係一個更加多掩藏住好多包着羊皮嘅狼嘅場地嘅好地方。所以真正喺聖經嘅教導嘅裏邊，唔係要將教會塑造成一個天堂，而係要話俾大家聽，教會係一齊去面對自己嘅罪嘅時候所做種種遇到嘅疼痛，而喺呢個疼痛嘅過程當中，能夠彼此提醒佢嘅疼痛嘅意思係乜嘢嘢？點解我哋會痛？因為我哋犯罪。我哋有罪在我哋當中，我哋就會有好多種不同層次嘅痛喺我哋裏邊嘅。而呢啲痛可能係解決唔到嘅，你甩唔到嘅。尤其是當你做咗一啲嘢而得罪咗嘅人，你係再冇辦法同佢講對唔住嘅時候呢，嗰種痛係永恆地喺你嘅生命嘅裏邊係刻喺當中。我曾經做過一件事係我而家我知道都好難去修補嘅，就係我喺讀中學嘅時候，因為我自己係屬於領袖生啦，喺學校，咁我領袖生呢，有一個歡送會，我哋離開學校嘅時候，咁啊玩得好癲，喺個玩嘅過程當中，我唔覺意呢，就整親一個同學嗰個鼻啊，雖然唔係一件咩嚴重嘅事，損咗少少啫。但係對於我嚟計係我一生其中一個最大嘅一個嘅愧歉啊，可以咁講。我揾到呢個同學，我相信我都好難啊，除非有一日上帝帶到我可以同佢面對面見得到啊，講一聲對唔住。但係弟兄姊妹，當有一啲嘅事比我呢一樣嘢咁少嘅事更大嘅抱歉你做咗嘅時候，而嗰個人你冇辦法講對唔住，你一生嘅痛苦就喺你裏邊。俄巴底亞書就係講呢種痛隱藏喺猶大國人嘅裏邊。點解佢痛呢？因為以東人正正就係猶大國嘅，我可以話得咁講，親兄弟種族嘅一個嘅鄰邦。當你讀到俄巴底亞書嘅時候，論到以東人嘅遭遇，當你睇落去乜耶和華神要咁樣處理以東嘅時候，你就會覺得我應該嘅態度處理係開心定唔開心好呢？以東人對唔住過我，但係如果我哋睇翻個歷史，因為
為以東人係屬於以掃嘅後裔，而猶大國係屬於雅各嘅後裔。喺呢一個咁嘅發展歷史嘅當中，就俾我哋去睇到一個親兄弟，如果喺昔日都由爭開始喺呢個地上出現，到而家佢仍然喺度爭究竟個國度進入到你死我活嘅狀態，而你見到對方而家失敗啦，你見到上帝而喺度懲罰佢啦，你係咪應該開心，還是你係覺得有種難言之痛咧？嗱，呢個好視乎於你自己對於同嗰個嘅對方嘅關係。究竟以東人同埋猶大國係咪仍然係視之為兩個兄弟幫咧？還是好似好多人講啊，當個家族大嘅時候，咩一代親兩代表，三代嘴藐藐啦嘛，係咪咁咧？我琴日見到我個表妹啦，失散多年，卒之約到啦，琴日見到面，親表㗎係咪咁樣樣咧？還是突然間某日我喺某個商場個裏邊，譬如 First Markham Place 個 parking lot 同人爭緊車位嗰個，就係我嗰個第三代表咧？係邊一個咧？係咩關？係咪咁樣樣？嗱，呢段聖經其實俄巴底亞書其實就講緊一個咁嘅背景，因為如果我哋去睇翻耶利米哀歌書第4章第21節，以及我哋所提到嘅以西結書第25章12節或者35章第10節嘅當中，都指到當時嘅新巴比倫帝國踐踏嚟到去呢個巴勒斯坦地區，而喺呢個時候準備攻打猶大國嘅時候，處喺南方嘅以東國趕都趕唔切地，或者應該咁講，即係好急地去趕快向呢位從北面而嚟嘅帝國嘅王巴比倫嘅尼布甲尼撒王向佢投降，並且點樣協助巴比倫王尼布甲尼撒嚟到去攻擊耶路撒冷？呢種種嘅事情就記載咗喺我哋嘅俄巴底亞書嘅第11節至第14節嘅內容，我哋之後會睇㗎啦。但係當我哋睇到以東人係咁樣去對待一個親兄弟邦國，而家作為讀俄巴底亞書嘅猶大國子民或者神國嘅子民，你嘅心態係點呢？係咪仇人見面分外眼紅，於是乎見到佢跌倒你就樂此不疲呢？甚至見到上帝而家喐呢個嘅以東嘅時候，你沾沾自喜呢？或是你喺呢個時候，你會嘗試翻去用耶和華神嘅角度，耶和神點解要向以東人要進行一個審判嘅宣告？我哋有冇從呢一個角度去睇啊？所以讀俄巴底亞書看似好短嘅一段經文，但係卻係勾畫出我哋作為信徒喺呢個世界嘅上邊，我哋點樣去面對一啲嘅屬靈嘅掙扎？唔係代表話你唔想見到上帝嘅公義得到彰顯，你唔係唔想見到，你想見到，但係上帝彰顯佢嘅公義嘅時候，係咪就想嗰啲被懲罰嘅人佢哋衰晒，我哋就開心快樂呢？還是喺呢個時候翻嚟去睇下，係咪自然
以掃雅各嘅年代嗰份嘅一路掙扎、一路爭取自己個人利益呢種嘅思想係錯誤嘅呢？所以當我哋去睇下呢段書嘅時候，我哋會留意到有一連串嘅鋪排話俾我哋知道嘅。頭先我哋略略講過啦。第一，我哋睇見呢卷書第一個要討論嘅人物係耶和華，主耶和華。第二，提及到嘅係呢位將上帝信息傳嚟嘅係一位先知俄巴底亞，佢係一位忠於神嘅僕人。佢喺傳呢個信息嘅時候，佢嗰個嘅位置有冇將上帝嘅意思扭曲咗，還是準確地將上帝嗰個動機介紹咗俾我知？我哋從呢個角度睇。第三，我哋睇到以東人，以東人喺跟住整卷嘅俄巴底亞書嘅裏邊，我哋會留意到一個現象，你立立睇下就得㗎啦。除咗見以東人之外，你會見到一個名字叫做以掃。點解要喺呢個時候，以掃死咗幾多年啦，重提呢個關係呢？上帝透過俄巴底亞先知不斷提以掃與雅各，以掃與雅各，將以掃同以東呢兩個字眼互相，我哋英文好講，有時即係喺西方世界耐咗用英文好講 interchangeably， 不斷咁樣喺度互相交替使用，其實想塑造咗一種乜嘢嘅信息俾讀俄巴底亞書嘅猶大國子民或者後來嘅猶太人呢？喺呢三者之間，我哋去睇到嘅就係呢兩位嘅兄弟嘅關係，原來上帝一路冇忘記過，而俄巴底亞呢位先知就將佢準確地將呢個咁嘅目的介紹咗出嚟。不過你問我，牧師講咗咁耐，其實你想講啲乜嘢嘢呢？我都幾襯氣啊！講咁耐先至講，你想講啲乜嘢？其實我想印證到聖經喺彼得前書第3章第9節裏邊有一句咁嘅説話。彼得前書第3章第9節咁樣講，佢話：不以惡報惡，以辱罵還辱罵，倒要祝福，因為你們是為此蒙召，好叫你們承受這福氣。呢番説話係彼得向住當時一大群嘅猶太人嚟去寫嘅。邊個得罪過我，我就喐佢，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原來喺聖經嘅裏邊有一個好恆常嘅一個我哋嘅 counterbalance force， 一個平衡我哋一個會走錯嘅屬靈嘅心態，不要以惡報惡，以辱罵還辱罵。我哋唔好咁樣做啊！聖經從來唔鼓勵我哋係做呢樣嘢，所以即係話上帝好似向我哋申冤。好多人好中意講啊，引用聖經嗰句啊，申冤在我，我必報應。好中意將呢句説話套落去上帝同我哋伸翻一啖氣，但係上帝其實唔係申冤，上帝係喺度挽回緊，將每一個屬佢嘅子民同上帝子民有關係嘅人都帶到去一個被挽回嘅位份上面。而我哋有冇明白上帝呢個咁嘅心思呢？俄巴底亞書正正就摸得準呢一個嘅心思，讓我哋喺上帝嘅啟示嘅裏邊，透過上帝嘅詮釋角度，不受人嘅感受嘅操控之下，嚟到去明白一套上帝喜悅佢嘅子民當活嘅生命樣式。聽清楚，合神心意嘅一份
心意嘅樣式，唔係淨係行為，係整個人嘅取態，唔係淨係得個取態冇行為，係兩者並兼。所以當大家仲記得我喺引言嘅時候，點解引用彼得向住嗰位耶穌所愛嘅門徒，然後問耶穌呢位你所愛嘅門徒，佢將來會點樣？好多人解釋嗰段聖經就話，耶穌話關你乜嘢事？唔係關你乜嘢事，而係耶穌嘅角度，想呢位將來嘅門徒，佢所愛嘅門徒，一路點樣去等候耶穌基督，又係主嘅心思意念嚟嘅咋，唔係我哋值得去關心嘅事。你關心弟兄姊妹係需要嘅，你想佢嘅將來係好嘅，係好嘅。呢個最重要嘅就係嗰段聖經入邊有一句説話，來跟從我。咩叫來跟從我？你唔明白上主嘅心意，你就唔知點跟從。即係有時啊，如果你有叫一個你嘅同事，你係佢上司，你嚟跟住我睇下我點做，佢都唔明你教嗰啲嘢嘅動機係點解要你教，你會教佢，佢嚟跟住你係冇乜意思嘅。今天好多信徒又會喺咁嘅狀態，你明咗上帝嘅心思，你就知點樣去跟住主行。當你讀到俄巴底亞書嘅時候，你就有冇去跟住耶和華神嗰個心思嚟對詮釋佢睇整件事嗰個嘅目的係乜嘢？如果你同我係明白嘅話，你嘅屬靈生命就可以藉住俄巴底亞書呢塊跳板進入一個更加深嘅屬靈嘅景象，可以同上帝更加合一嘅心志嚟到去走面前嘅屬神嘅道路。好啦，第二樣嘢，第一節嘅下半節喺呢度，神係藉着介入列國嚟到去實踐佢嘅計劃。嗱，呢個亦都係好多時候曉講我哋唔曉睇嘅一個經文。我哋睇下呢下半節講乜嘢嘢喎？輪到以東説嗰度，跟住我哋睇啦。我為大家讀出嚟，大家一齊去睇啦，好唔好？我從耶和華那裏聽見訊息，並有使者被差往列國去説：起來吧，一同起來與以東爭戰。嗱，我讀一次 New Revised Standard Version 嘅聖經俾大家聽，睇下點咯喎。Thus says the Lord God concerning Edom, we have heard a report from the Lord, and a messenger has been sent among the nations. Rise up, let us rise against it for battle. 如果你想睇多一個譯本嘅話，我可以讀埋 New English Translation 俾大家聽，都係咁樣講嘅。But we have heard a report from the Lord. An envoy was sent among the nations, saying, Arise, let us make war against Edom. 喺呢度首先以先知耶俄巴底亞就指出咗，佢聽到耶和華神嚟到有一個嘅報告，一個 report， 即係做㗎啦嚇，呢件事做咗添㗎啦，唔做就冇報告啦，做咗有報告啦。有一個由眾多國家差嚟一個使者團，
原來有一個嘅組織咗出嚟，係包含咗好多個國家，佢一齊成為一個使者團。而呢個使者團要作出一個宣佈嗱，從和合本嘅聖經嘅讀法，我哋就好似係耶和華差咗一個人去，然後去到向所有國家講，一齊嚟到興起與以東嘅爭戰。不過喺詮釋呢段聖經嘅時候，講到呢個使者，我哋可以睇到嘅係一個從多國組成一個使者嘅團體。佢哋嘅組成係包括所有嘅周邊嘅列國，呢啲周邊嘅列國被聚集埋一齊，佢哋有一個共同嘅宣言，即係好似咧，而家咪好多國家成日開啲乜嘢國際會議，開啲乜嘢國際會議咧，有好多宣言㗎嘛，好似上個禮拜都好似有個唔知咩7國G7會議啊嘛，係咪？有冇睇啊？大家熟唔熟新聞㗎？聽聞好似我哋個總理講咗啲嘢啊嘛，有冇聽過啊？佢講啲乜嘢咧？咁啊呢啲你就大家睇下啦，係咪？但係喺呢度咧，就唔係私底下邊個總理同邊個總理，邊個國家同邊個國家講嘢喎，唔係邊個買邊個怕，唔係邊個討好邊個國家喎，係一齊作出一個共同宣言。佢哋個共同宣言係乜嘢嘢啊？起來吧，一同與以東爭戰。原來當我哋聽到呢一度嘅時候，我哋就發覺到上帝有一個報告。原來呢個報告係講及於周圍嘅邦國，佢哋一齊嚟好似撐猶大國嚟到去喐或者處理以東國。哇！你作為猶大國聽見咁嘅時候開唔開心啊？假設嘅就不是上帝嘅工作啊！好似咧，全世界嘅人都嚟幫烏克蘭嚟到去反抗俄羅斯入侵。哇！你作為烏克蘭人開唔開心啊？我上個禮拜先同一個烏克蘭嘅女士傾偈，佢都唔知幾開心嚟啊！開心唔係佢個國家俾人打，而係佢開心其他國家嚟幫佢哋手。猶大國喺呢一刻聽見耶和華神有一個咁嘅報告，而且係先知親口講俾我哋聽，佢親身聽到耶和華神有呢個報告俾佢嘅。可以話得全世界嘅人都嚟撐猶大國，係咪呢一鋪真係可以一泄心頭之憤呢？停一停，以東又同你唔妥，又想陷害你。而家猶大國你見到其他國家嚟，好似興起嚟去打以東國。好似撐你一樣，你又好開心。呢個係咪神嘅目的？係咪俄巴底亞書想講嘅信息？不過喺未答呢個問題之前，我相信從一般人性，你就會覺得好事咯，係咪啊？有人同你出頭喎，我俾人蝦，你又整多兩百支導彈俾我，我可以隨時射翻過去，唔使我喐手添，你喐埋手添，幾好啊，係咪？但係你有冇諗過點解呢啲列邦嘅人會願意一齊興起嚟到去？好似我再重複，好似支持猶大國，好似好支持猶大國之後去打以東人，點解啊？佢哋係咪好大義凜然啊？弟兄姊妹，喺呢個世界，你估有冇人會做
有冇人做過生意啊？我爸爸做生意嘅，點會用蝕本生意嘅？蝕本生意通常有個特色嘅，你根本唔知自己想做呢盤生意係為乜。你知喺呢個加拿大啊，點樣斷定一盤生意？大家知唔知啊？喺法律上面，生意只得一個嘅定義嘅啫，就係、你要期望得到利潤。What is a business? A business is always have an expectation of profits。乜嘢人會撐你啫？係咪佢哋因公義嚟撐你啊？邊個想去賣啲軍火俾嗰啲被蝦嘅國家嘅裏邊啊？邊個想去賣啲軍火去俾嗰啲國家去蝦人㗎？因為嗰啲人想喺過程當中去賺錢嘅人咯。弟兄姊妹，我哋睇嘢要識得咁睇嘅。當眾人都嚟到有一個咁嘅宣言，嚟到去支持，好似好合猶大國人嘅心意嘅時候，我再強調，好合猶大人國嘅心意嘅時候，呢個係咪神嘅心意呢？又唔係喎，牧師明明係話上帝咁樣宣告。請聽清楚，呢個係一個報告。上帝話有個報告，有咁嘅背景。上帝唔係話佢喺呢度同意呢班人咁樣做，上帝係將呢個報告講咗俾呢班要聽呢個信息嘅人知道。但上帝就喺呢個時候做嘢啦。呢班人係滿有自己嘅心思籌算，用英文講 ，This group of countries are opportunities。佢全部都係利益機會主義者。當見到你兩個國家打啱啦，好啦，我哋咪從中當中去得到啲利益咯。呢個世界喺歷史上面從來冇改變過呢個做法。邊個國家打邊個國家，甚至你隔離屋嗰個同你去爭執，都係為咗某啲利益。至少啊，譬如以我屋企為例啦，我後院嗰個人唔係幾 happy 我，點解啊？因為佢見到我點解啲草冇野草啊？我唔話俾你聽，我點搞到我後院冇野草，都有嘅。而家愛莫能助，搞唔到咁多啦，但係都比後院少好多。佢就唔服氣，點解你咁樣樣咧？你搞過啲乜嘢嘢咧？我見到佢唔搞，我又好勞氣喎。嗱，弟兄姊妹，我想講俾大家知，每一個人其實喺呢個世界，如果按照你個人意願去行事，就有好多嘅嘢去喺度爭執，為的都是你自己個人嘅利益。而猶大國喺呢個時候係咪因此而開心？見到好咯，咁多人嚟到去支持我，去喐以東，我都想去死嘅，因為佢害我啊嘛。佢點害我啊？歷史講咗俾你知啦，我被巴比倫蝦嘅時候入侵，佢嗱臨去投降，然後教佢點嚟攻打耶路撒冷，仲唔係佢害我呢次？我有機會報仇，但係有冇睇清楚？喺呢段聖經嘅裏邊，呢班人其實係從中得利。上帝好清楚呢班人係從中去索取利益，但係俄巴底亞呢位先知將呢一件事去講咗出嚟。當猶大國子民去睇嘅時候，佢有冇留意到呢班人其實未必係值得佢哋信賴嘅人呢？點解好多基督徒信下主唔信主？因為好似喺呢個世界對我嘅幫助多過好實質上地幫助係多過上帝對我嘅幫助。於是教會就變質咯，開始要搞多啲幫助咯，將教會變成一個只係幫助人嘅機構咯。
從來對你嘅靈性嘅深度嘅建立係冇需要去考慮點解啊？建立咗咁有深度有咩意思啊？冇乜意思嘅，可能要付出啲。嗱喺呢種嘅情況之下，牛巴底亞就要講俾猶大國或者甚至今天我哋每一個讀者，你要明白呢班人咁巴閉，講到咁宏大，起來吧，一同來與以東爭戰，睇落好似係一件有好宏觀嘅幫助，但卻原來係一份隱藏嘅陷阱啊！作為神嘅子民同大眾，縱使你被擄，你有冇諗過你點解會被擄先？你喺疼痛嘅當中，有冇諗過上帝點樣去讓你回轉上嚟？而當喺俄巴底亞書裏邊講到以東，你係被上帝使用一啲外邦人嚟到去使到你哋去到有一連串嘅遭禍。其實上帝係咪亦都喺呢個時候想你回轉呢？嗱，弟兄姊妹喺呢度，我哋可以學習到嘅就係，我哋真係唔好按照我哋自己嘅意欲嚟到去活喺地上。呢個世界好多嘢好吸引我哋嘅，好多嘢好容易使到我哋誤會上帝佢行事嘅目的。好多時候我哋喺被人哋間接地操縱咗之後，我哋仲以為自己好似行喺公義啊！好咯，我參與埋呢一班咁嘅列國嚟一齊陷害，冇陷害，一齊嚟攻打以色列嘅仇人以東人，咁我哋就好似行公義，係咪呢？嗱，呢度我想講少少涉及有啲政治嘅嘢，我唔詳細講啦。不過呢個係有好多人成日問我，牧師你對於過去喺你嘅即係你屋企人嘅原居地，佢哋嘅情況，你究竟係支持定反對啲乜嘢人呢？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好多人以為基督徒喺過去呢啲日子嘅裏邊參與咗一啲嘅運動係行緊公義，好多包括基督徒，佢有個預設嘅理解就係、總言之，我哋係被欺壓，所以我哋要反抗。但係如果你上深一層，事實咪真係咁？你支持邊一邊，其實佢哋都有個人嘅動機喺背後。最蠢嘅係冇經過一對屬靈嘅眼睛同埋智慧去睇呢啲事情，然後隨便站邊。喺過去好多人成日以為我講啊，你係咩顏色㗎？因為你姓黃嘅，所以你係黃色嘅。你唔好再屈我啦！我唔係黃色嘅，我乜色都唔係。我睇嘅係事實個全面。作為基督徒，我哋睇嘅係上帝嘅眼睇落嚟嘅時候，睇到啲乜嘢嘢咧？應該當睇見人肉橫流嘅時候，我哋有冇制止自己錯誤咁樣去投喺某一啲人肉橫流嘅狀態之下呢？當你以為你行緊公義嘅時候，其實可能你已經喺不經不覺之下被人利用咗，參與係一場你唔應該參與嘅活動。喺使徒行傳，甚至我哋所睇見嘅使徒保羅，佢就係曾幾何時被人煽動嘅一個人。佢唔係冇聖經，佢係一個法利賽人，佢喺加馬列門下讀滿聖經㗎。嗱，聽清楚，佢讀滿聖經嘅舊約嘅聖經，佢係非常之熟悉嘅。但係當我哋喺呢個使徒行傳嘅裏面嘅時候，
當佢被當時猶太教煽動嘅時候，去攻擊基督徒、信耶穌基督嘅人嘅時候，佢甚至以此為喜樂，佢大發熱心添。但係當佢嘅信主啟蒙咗佢之後，佢喺羅馬書裏邊咁樣講，我一齊打開羅馬書第10章第1至第4節。羅馬書第10章第1至第4節。第10章1至第4節，好，揾到之後我哋一齊讀喎，好嘛？弟兄們，我心裏所願的，向神所求的，是要以色列人得救。我可以證明，我向他們向神有熱心，但不是按着真知識，因為不知道神的義，想要立自己的義，就不服神的義了。律法的總結就是基督，使凡信他的都得着義。睇到啊，保羅去到佢寫羅馬書嘅時候，係經驗咗佢年青嘅時候，以一個好有聖經知識嘅人所經歷過嘅一連串嘅錯誤而寫出嘅反思，喺呢度可以好清楚佢講俾佢哋聽。佢話，尤其是第2節，我可以證明啊，佢用自己嘅生命、生活整個人嚟做咗一個證明。他們向神有熱心，因為佢自己都係曾經好似向神有熱心，以為迫害基督徒就是一份好事。但係誰不知，但不是按着真知識。咩叫真知識啊？有啲人又講知識啊，知識使人自高自大，唔好一下子咁樣落定論先。真知識就係你隻眼點樣去睇見個真相啊！你隻眼點睇真相？頭先我哋啱啱讀完個羅馬書個裏邊就話俾我知，我哋當睇唔到個真相嘅時候，我哋就用自己嚟定乜嘢叫真相，就用咗一個字眼義。我們自定的義，我要為我啲乜嘢嚟爭取我嘅權益，我要為呢個世界乜嘢嚟去爭取權益，因為用我嘅角度嚟睇。但上帝嘅義是什麼啊？你冇睇，你冇睇到嘅喎。咁你趕快去睇，而保羅佢就睇見呢個真嘅知識係源自於耶穌基督。當你明白耶穌基督嘅時候，你就會明白什麼是真正上帝嘅意義。今天有好多嘅基督徒卻冇花心思時間去洞悉上帝喺歷史當中佢介入嘅時候嘅目的係啲乜嘢嘢。純粹就咁睇呢段聖經，俄巴底亞書就係等同於上帝懲罰以東嚟到報佢哋點樣向猶大國嘅不善嘅仇啊，唔係咁啊！所以當你讀俄巴底亞書嘅時候，你聽我講到，你肯定我100%話俾你聽，你冇一本聖經書要揾到好似我咁解釋。10本就揾9本，佢都一定話俾你聽。俄巴底亞書就係耶和華神點樣為猶太國點樣向以東人去報仇，因為佢哋曾經點樣去傷害猶大國人。但係當我哋仔細去睇翻俄巴底亞書嘅用字用詞嘅時候，就話俾佢聽，原來唔係報仇，而係點樣將呢兩個國家佢哋嘅人嘅屬靈生命帶翻去上帝嗰個原本做嘅屬靈生命上邊，透過兩兄弟嘅彼此相愛嚟到去建立起上嚟。啱啱退休會先講完，約翰福音13章講乜嘢？去到最後尾，耶穌俾咗一條新嘅命令你們要彼此相愛，人就認出你是我的門徒了。兩兄弟
喺俄巴底亞書度打生打死，我哋以為好事喎，好咯，公義得到彰顯啊，唔係啊！呢段聖經係上帝好痛地去睇見呢兩兄弟佢點樣互相殘殺，而點樣去挽回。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咩？聖經神學裏邊有兩本書就表達到呢種痛。一卷書你嚟一知，俄巴底亞書；另一卷書係約珥書。你話牧師係咩？係啊，唔記得喎，唔知喎。咁你咪翻去睇翻我講約珥書咯。求主幫助我哋。喺今天呢個世界嘅裏邊，有好多人喺度欺騙緊唔少嘅人，包括基督徒。有啲人好似 KOL 咁樣 ，Key Opinion Leaders 喺啲唔同嘅層次叫做咩啊 ？social media 裏邊不斷煽動你哋去睇一啲嘢。有啲人甚至搞政治，甚至有啲基督徒俾嗰啲揾食嘅牧者，你知咩叫揾食嘅牧者啊？氹得你開開心心，你只要你奉獻，同佢一齊去玩，呢啲呃到佢哋神魂顛倒，滿足佢哋嘅需要。你要搞咩抗爭，我陪你去搞；你要搞啲咩事，我同你去搞。伸張上帝公義，扭曲上帝嘅意思，甚至有好多成為一啲政治嘅工具。今天分為好多黨。仇侵黨支持侵黨仲有啲咩？叫擁侵黨，有呢個民族主義黨。我哋做基督徒活喺呢個世界裏邊，當你睇多啲俄巴底亞書嘅時候，當你嘅屬靈生命深化嘅時候，我相信你就越曉得睇得透呢啲人嗰個動機係乜嘢嘢。佢全部都係列邦當中一齊叫你興起啦，一齊去喐以東。用今日嘅講法，邊個係我哋嘅敵人？我一齊同你去喐嗰啲敵人啦。你係咪就隨波逐流咧？如果係咁嘅，弟兄姊妹，愧我作為一個我哋嘅牧者，俾咁嘅教導你。我愧對上帝，我可能解釋俄巴底亞書唔清楚，讓你哋唔能夠深化你嘅屬靈生命。因此呢個只不過係俄巴底亞書嘅開始。俄巴底亞書喺呢段聖經嘅裏邊，係叫所有嘅聽眾能夠好好把握上帝呢個異象，係睇到上帝喺歷史當中點樣作為，亦都同時叫我哋小心提防所謂大眾嘅主流嘅思想。大眾不一定是啱嘅，人人話做嘅時候未必是對嘅。我講嘅係從上帝嘅角度開始，而好多嘅時候我哋睇見，當呢個世界越亂嘅時候，呢種咁嘅風氣就越容易引誘基督徒沉淪落去。有冇我哋翻去上帝嘅説話裏邊咧？聖經有一個教導叫做辨別諸靈。諸靈唔係啲豬嘅靈啊，係文雅嘅講法 ，various spirits， 眾多嘅靈，唔係淨係外邊嘅靈，唔係邪靈咁簡單，唔係嗰啲仇人嘅靈性係點樣，包括埋你同我自己嘅靈。你有冇常常拎個屬靈嘅 X 光機出嚟照照你自己嘅靈性乜嘢樣？我哋一齊心低嚟禱告。因主多謝你俾我哋喺呢段聖經裏邊嘅學習。我哋相信俄巴底亞呢位先知，當佢睇過上帝你俾佢嘅一連串嘅報告同異象之後，佢所帶嚟嘅信息係讓我哋點樣深化去面對呢個世界嘅時候，有上主你嘅角度而去測驗。求你嘅幫助，
讓我哋每一個聽到今天信息嘅弟兄姊妹都能夠從呢段聖經嘅裏邊再次學曉點樣將我哋嘅生命透過你嘅角度嚟到去透視，做到喺保羅所講嘅察驗上帝你嘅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求你嘅聖靈幫助，我真係需要你嘅幫助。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求。讓我一齊去唱一首嘅詩歌，係第120首古舊十家，嚟到去回應今天我所聽到嘅信息。當詩歌唱完之後，我哋亦都請司事嚟到帶我哋上前一齊嚟到奉獻去禱告。而呢個奉獻唔係純粹我哋嘅資財嘅奉獻，而係你嘅生命對上主嘅奉獻。詩歌第120首。各位弟兄姊妹，請一同起立，我哋唱詩歌回應神嘅説話。我哋睇到俄巴底亞書有好多豐富嘅學習，求主都幫助我哋，賜俾我哋有智慧。我哋先聽音樂一次。
哋翻到嚟你嘅殿中敬拜你，聆聽你嘅話語。求主幫助我哋明白聖經文嘅教導，俾我哋有更堅固嘅信心去跟隨你。感謝主俾我哋每一日生活上面嘅供應，求你悅納我哋嘅奉獻用作事工之上，讓更多人認信你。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大家請坐。都讓我哋大家弟兄姊妹一齊去背誦大使命嘅經文。如果我哋係未識呢段聖經嘅大致內容嘅話咧，請大家可以喺程序表嗰度都揾到啦。我哋會去背誦呢段聖經嘅一次，你可以用普通話或者講廣東話都可以去背誦嘅。耶穌進前來對他們說：天上地下所有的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馬太福音18章18至20節。喺度有啲嘅會務報告，再次喺度歡迎所有弟兄姊妹，包括網上嘅弟兄姊妹一齊嚟到去崇拜。就見到 Tanny 喺我哋當中，歡迎 Tanny 係你。咁啊，讓我哋一齊嘅喺完咗崇拜之後，可以繼續一啲團契嘅時間一齊分享，係嘛？好，有啲嘅簡單嘅報告㗎，請大家留意。首先係下個星期嘅事奉人員，下個禮拜我會係繼續為大家透過俄巴底亞書嚟到去思想神嘅説話。主席會係梁炳健弟兄，領詩係羅家慧姊妹，讀經會係劉家穎姊妹，司事會係彭玲姊妹，請大家弟兄姊妹留意。音響同埋網絡嘅管理咧，都係分別有漢中弟兄同埋寶超弟兄嘅。咁請大家亦都喺崇拜之先一齊我哋有個禱告嘅時間，咁希望大家留意啦。教會嘅收支簡報亦都係刊登咗喺大家嘅程序表嘅裏邊。5月份我哋有翻一啲嘅盈餘啦，咁但係總體1至5月仍然係有赤字嘅，請大家弟兄姊妹記念啦。另外咧，請大家留意教會嘅祈禱會及主日學分別係喺即係單雙嘅禮拜去舉行㗎。咁逢雙週嘅咧，請大家都知道一定就係主日學㗎啦。咁第2個同埋第4個主日都會係主日學。咁下個禮拜正就係第4個主日啦。咁請大家弟兄們留意會係聖經任你問呢個主日學課程㗎，請大家留意。教會今年嘅教會主題係與基督同顯他嘅榮耀，出自於歌羅西書3章第4節。請弟兄姊妹多翻喺呢個題目嘅上邊去思想，連結到你自己嘅每一天嘅生命生活嘅當中。我哋所支持嘅宣教士基律都已經喺5月12號嘅時候，即係翻返去主嘅身邊。咁請大家弟兄姊妹為呢一件事情有不捨嘅，不過亦都係有期盼嘅。咁希望我哋感謝主俾我哋同佢多年接近30年嘅一齊嘅同工。咁希望我哋能夠喺將來新天新地嘅裏邊再次團契。6月份嘅愛筵我哋知道取消咗㗎，咁所以今日請大家弟兄姊妹完咗崇拜之後咧，如果你有煮咗嘢食翻嚟嘅，我唔介意㗎，我都食得落㗎。咁但係即係如果係大家即係留意咧，係今個禮拜係會取消嘅。古近東嘅文化考究嘅主日學影音課程咧，下一堂係7月12號嗰度，請大家先留意啦。教會嘅宣教年獻今年係1800蚊，我喺呢度想講少少啫。我哋嘅宣教年獻主要係直接俾啲宣教機構或者宣教士去用。我哋都避免俾宣教機構，因為點解？宣教機構嗰啲行政費好貴嘅。有不少咧係接近有一半嘅，即係俾100蚊，可能50蚊呢個行政費。我諗冇乜意思。其實我對於宣教機構嗰啲咧係覺得多餘嘅。我唔想特別喺度highlight邊一間咁但係即係喺呢方面，希望弟兄姊妹即係你哋嘅宣教認獻咧，我希望大家明白我哋直接係俾宣教士嘅咁樣都。宣教士喺工場其實係唔容
經驗。我哋教會人唔係多財力唔係好強但係我希望大家盡可能，因為喺過去咁多年嘅裏邊咧，我見宣教認獻咧首先唔係個個做，第二我相信我哋每人嘅認獻奉獻都唔係好多，但係我相信食一餐飯出去食嘅價錢，我諗支持下個宣教士都不為過咁所以我希望弟兄姊妹有時諗下宣教士喺出邊，當然有啲宣教士不務正業嗰啲我哋唔使理，我哋教會都唔會支持嗰啲咁但係有啲真係盡心盡性，好似阿 B 一樣咁多年嚟佢都係佢自己亦都去喺大學度教書，希望賺多一啲，等弟兄姊妹輕省一啲，自己可以做多一啲。咁我希望弟兄姊妹亦都我哋用將心比己嘅態度去到回應宣教認獻呢一件事情。亦都請為呢個月嘅代禱事項核心去代禱啦，就求主讓我哋作為佢嘅子民都能夠謙卑順服喺聖靈嘅引導。好多時候我哋唔係唔知上帝嘅説話，而係我哋唔肯去做嘅。咁希望弟兄姊妹喺呢方面留意啦。有啲嘅人名喺程序表裏邊請大家代禱嘅，我喺度唔一一長談啦。咁但係請弟兄姊妹喺呢方面去一一嘅紀念，包括一啲嘅弟兄呢個禮拜我哋出一啲嘅弟兄嘅位置，亦都請為俄巴底亞書嘅講道同埋你自己嘅預備學習點樣喺當中去領受上主嘅幫助禱告。好啦，報告到呢度為止，咁請大家弟兄姊妹一同嘅我哋站立唱祝福頌，然後我哋去一齊全心領受神嘅賜福。祝福頌喺大家程序表裏面。請大家同起立，我哋唱祝福頌。我哋唱祝福頌嘅時間都彼此握手問候。願主耶穌基督因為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願主耶穌的恩惠、父上帝的喜愛、心靈的感動，常與你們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